家今日睇呢個單位呢，就係中野逆境公館啦，都係橫琴密度最低嘅一個單位啦。咁見到嘅話，佢周邊嘅話係冇咩商業配套㗎。咁今日睇呢個單位呢，係139個方，咁所有嘅地方呢，都係帶一個連廊，風雨連廊連埋嘅。咁樓道與樓道之間嘅話呢，基本都係有呢啲風雨連廊連住嘅。一樓個入戶大堂睇下信箱喺呢邊上嘅。咁入嚟之後嘅話咧，呢度係原先個接待大廳啦，有2部 lift 嘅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上去睇睇。上到嚟套單位啦，咁入嚟門口右手邊嘅話咧就係廚房啦。呢度預留咗個可以放到雙開門冰箱啦。後面嘅話咧有個生活陽台嘅位置啦。頭先落面見到嘅話就係樓間區比較闊嘅樓下啦。跟住後面嘅話咧就有宋琴幼稚園同埋宋琴小學啦。之後延伸過嚟啦，鞋櫃嘅位置咧係喺呢度嘅。咁呢度就係個廳，呢邊係正南向，望翻嘅話咧係小橫琴山嘅山景景觀。咁呢個樓層嘅話望翻出嚟係平視嘅。咁對面嘅話咧有個馬場，咁係練騎馬術嗰啲嘅。咁個廳嗰度嘅佈局嘅話，後面呢度有個可以做客廳啦，或者可以做一個活動區域。一樓主要就以2間房同一個公共衛生間為主啦。見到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係複式嘅。咁呢邊行去後面嘅話咧，佢就係一個見到宋琴嘅一個幼稚園啦。行出去就係橫琴比較出名嘅花海長廊。咁係居住喺呢度係生活比較舒適嘅，因為呢套單位咧業主攞嚟放售，佢係未完全整好嘅。咁見到1樓呢個單位咧，嗱呢度帶獨立嘅一個衛生間，但係佢未完全整好嘅。如果你真係要買呢個單位嘅話咧，需要自己再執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1樓呢度仲整咗一個雜物間啦。咁我哋上去2樓再睇睇。2樓嘅話咧，應該係預留咗有一間房，一個套房啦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叫嘅話咧係叫呢種叫假複式啦。咁上下嘅話咧有半層係呢種複式嘅單位，嗱上面都係一個套間。如果你嘅需求係啱，上面唔想有人打擾，1樓又有一個大家活動嘅空間，咁呢個單位嘅話，不妨可以考慮下。